动不动就红线。咦，睇嚟你好似睇紧 My Radio 嘅节目喎。系啊，我睇紧郁敏踩场啊。哦。唉，不过我都担心紧，迟啲过英国做嘢冇得睇啊。咁啊唔会，呢、這个直播同埋重温，环球全个地球都有睇噶啦。咁就 very good 啦。大家可以經 PayPal、PayMe、轉數快或者 Patreon 繳交月費。喺度預先多謝大家持續支持 My Radio 嘅月費計劃。付費支持自由發聲，請支持 My Radio。好，翻翻嚟第二节啊，艺人吴亦凡啊，强奸最终淫乱罪成，判囚11年半，附加驱逐出境，因为佢系加拿大国籍嘅啊，咁但系其实都系华裔嘅，佢都系咁啊。嗱就用内地男星咧，就系呢个系香港嘅写法啊，或者即系如果系台湾嘅写法咧，就系大陆嘅男星男艺人系嘛？咁啊，即係中國嘅一位藝人啦，嚇，即係呢個娘炮嘅典型啊，好多人嘅偶像嚟嘅，即係紅到不得了噶啦，有一段時間。咁之前咧，我哋喺佢即係被捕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即係評論分析過呢件事嘅嚇。而家判13年定11年半咧？11年半，我睇到11年半定13年咧？而家呢度係講13年。哦，另外有一个最终淫乱罪就判处1年10个月，总共即系加埋就13年噶咯，系咪？即系首先11年6个月，11年半，再加1年，哇，12年，13年几啊？其实系啊，判监13年几应该系咁，应该系13年半啊，差唔多系嘛？嗱，佢就喺旧年8月啦，咁其实我哋都有做呢单嘢嘅，即系我哋踩場都有講嘅，都好多人睇下嘅。講呢啲係多人睇嘅啦，好奇怪嘅真係係嘛？你正正經經，好似我頭先講，即係呢個陳日君呢單係嘛？叫你實少人睇嘅。即係而家啲人咧個心死咗，麻木曬。咁但係我哋都係繼續要講嘅，係嘛？咁呢單點解要講咧？就唔係因為呢個係即係會多人睇，而係呢個牽涉到而家中共嘅文藝整風陸續有來，係嘛？所以你在大陸賺很多錢的這些藝人，包括我們香港的藝人在大陸賺很多錢的，真的個個都要小心，是吧？那經過吳亦凡這件事之後，除了吳亦凡還有一個大家都知道，是吧？那個又是藝術家來的，那個就不是好像這個那麼離譜，那個是所謂嫖妓，是吧？這個厲害了，這個強姦，是吧？罪中淫亂，是吧？咁呢度講咧就係、是、因為我哋出啲相關報道咧，就即係綜合啲報道講咧，就話即係低調開審，呢、這個唔係叫低調開審，呢啲就係山崖土盤，係咪？搞掂曬就公佈判佢坐幾多年監，就係咁啊！大陸都係咁噶啦，係咪？係嘛？咁吳亦凡咧就其實被人投訴的那時候是吧？那這個呢就是在今日啦，就在北京朝陽法院一審公開宣判被告人，個審判過程大家不知道，就是公開宣判被告人吳亦凡強姦罪中淫亂案，被判處有徒期刑11年6个月，而罪中淫亂罪呢就判處1年10个月啊，數罪並罰，最終合共判處有期徒刑13年，並且驅逐出境，是歷來風化案被判刑期最重的藝人。其實呢個都不單止係風化案嚟嘅，係咪？風化案咧就係比較輕微的，用風化有傷風化嘛，風俗文化係咪？風化就係咁解，係咪？你啊，屎忽痕咪癲起上嚟，周街除咗條褲咁樣，係嘛？咁呢啲係叫有傷風化，係嘛？或者而家有啲人喺個即係露台度搏嘢，咁俾人影到，呢啲叫有傷風化。呢、這個唔單止係風化，強姦好嚴重嘅犯罪嚟嘅。OK， 唔係最終淫亂咧，就未必係罪嚟嘅。OK， 咁喂，你睇 AV 都有啦，係咪？係嘛？
好多地方都有呢、這個，所以你係寫住叫聚眾淫亂啊嘛。咁佢開 party 啫嘛，嗰啲係你明唔明啊？或者你叫淫亂派對，咁而家有呢啲噶嘛，係咪？即係群交，係咪？咁你只要係一個即係秘密隱蔽嘅地方，唔係喺公眾嘅地方，咁好多國家都唔會犯法㗎。呢個點會犯法咧？係咪先？係嘛？即係成年喎，最緊要係係嘛？咁啊喺中國咧就聚眾淫亂咧都係犯法嘅，呢、這個就真係有傷風化啦，係嘛？即係用中國嘅標準，強姦呢個先最重要。強姦呢個就係一個好嚴重嘅即係罪行嚟噶嘛，係咪？因為大家即係唔知道香港冇做啦，台灣有一部戲叫做《書石》啊嘛，係咪？他有話說，講兩個即係《紐約時報》嘅記者啊，揭發呢個荷里活嘅大淫棍啊，即係借住佢權力，即係去性侵嗰啲女演員啊。咁为呢个判咗26啊，20多年啊判监，系咪 ？Harvey 啊，唉，好有名嘅呢个，好有权，曾几何时喺荷里活隻手遮天嘅，系咪？嘅制片人，系咪？判咗20多年，仲有几条罪未审啊 ？OK， 即系佢都可以唔使出嚟噶啦。咁呢个系好严重嘅罪行嚟嘅。咁但系当初对付呢个吴亦凡嘅时候咧。就是殺雞儆猴，係嘛？咁你喂冇鬼又唔死得人嘅，係咪？咁咪有人舉報佢，咁但係佢可以唔處理噶嘛，係嘛？佢喂又揾到錢又紅到不得了嘅，係嘛？咁佢喂強姦咁就好大鑊嘅喎，係咪？強姦罪成就好大鑊，咁有啲人就甚至即係佢嗰啲 fans 就認為，喂呢、這個就係冤獄嚟嘅，屌啲冤案嚟嘅，係嘛？佢係無疑可能同好多即係女士啊，即係有呢啲所謂。罪眾淫亂啊！但係佢強姦咧，可能就係即係一個即係比較重啲嘅罪名，你可以喐佢咁解嘅啫，係嘛？咁但係咧，就當然呢、這個我哋又唔可以咁樣講啦，係咪？咁但事實上呢、這個已經喺中國嚟講咧，就係、是、成個形象已經係即係破壞無餘噶啦，係咪？咁佢曾經喺微博嗰度咧就否認指控嘅啊，咁佢話如果有呢一類嘅行為咧，就大家放心，我會自己入監獄嘅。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 cap 嗰個即係微博嗰個圖啦，係咪？佢話之前冇回應咧，因為唔想干擾司法程序嘅推進，但冇諗到沉默咧就縱容咗造謠者變本加厲，忍無可忍啊！其實講呢啲嘢真係好多餘嘅，而家都唔係人哋造唔造謠嘅啦。喂，係個政府要對付你，係咪啊？揾你做個板，你講乜都冇用，係咪？要喐你，唔喐你，你咪冇事咯，咪繼續做你嘅，即係萬人迷啦，天王巨星啦，係嘛？咁啊喐你咪咩咯，係咪？咁香港好多都大把呢啲咁嘅例子啦。不過喂，有啲死無對證，係嘛？咁但係事實上係有發生噶嘛，即係你用常識嚟推測都知道啦，係咪？咁但係又呢個亦都同共產黨嗰、那個所謂，我就用文藝整風啊。咁過去有呢啲文藝整風，就對付啲知識分子啊嘛，係咪？咁而家又對付啲演藝人員咯。喂，嗰陣時就因為逃税就喐呢、這個喐嗰、那個，范冰冰啦、趙薇啦，係嘛呢啲係嘛？大家睇李雲迪就因為即係涉嫌嫖娼係嘛？咁但係佢就行政拘留嘅啫係嘛？咁但係咧，跟住佢即係喺。中國嘅嗰啲所謂公職啊，包括從協、政協常委啊、全國青聯常委啊、香港青聯副主席啊，呢啲全部啊，就即係被褫奪咗啊！呢啲咁嘅職位啊，因為呢個就有傷風化啦，咁啊就係咁。咁我好啦，佢成個即係演藝嘅前途就係咁先，係嘛？咁范冰冰嗰啲咪俾錢咯，係咪？即、就、係、是、追你8億多嘅人民幣，咁就磅水咯，磅水咪免咗刑事責任咯，係咪？跟住就出嚟道歉咯，跟住而家咪沉寂咗咯，係咪？啊，趙薇就更加大鑊，係嘛？即係而家究竟喺邊度都冇人知，係嘛？咁呢個咧整頓啊，我講嘅就係用共產黨嘅嗰個 term 咧，叫文藝整風。呢種文藝整風啊，陸續有來，好似吳亦凡呢啲娘炮咧。就喺中國絕跡㗎啦！而家哇，嗱呢啲咁嘅娘炮係點樣嚟嘅咧？呢個喺韓國學嘢咁啊，全部咪跟啲韓星一樣啦。大家都知道韓流幾犀利先得㗎，啲韓流係咪殺到成個亞洲係咪？
个个嗰个即系造型扮相都学足呢啲咁嘅即系韩星，系嘛？你个个都系咁嘅款噶嘛？即系点解叫娘炮咧？娘娘腔啊，即系唔系一个 man 嚟嘅，即系唔系 man 就冇人勾嘅，系要咁样嘅款，你明唔明啊？咁再加埋美容，哇！即系青靓白净，系嘛？呢啲叫娘炮，点啊？呢啲唔止系靓仔啊，系嘛？喺中国嗰个讲法，呢啲叫娘炮，呢啲娘炮就娘娘腔啊。咁又另外一个就系嗰啲劣迹艺人，系嘛？咁劣迹艺人咧，即系话咧，包括头先我哋睇到即系嗰几个啦，都系被列为劣迹噶啦。嗱，你逃税系劣迹啦，系咪？你嫖娼劣跡啦，係咪？哇！你聚眾淫亂，劣跡啦，係咪？咁有啲涉嫌強姦，但係就係冇對證嘅嗰啲就唔係劣跡啊，繼續招搖過市啊，做仲電視台總經理都仲得喎，係咪？屌你真係嗰度先犀利喎，大把呢啲。喂，嗰啲老屎忽梗係唔會俾人搞啦，係咪？係嘛？嗰啲好醒嘅嗰啲係嘛？你唔係咁容易俾人搞嘅係嘛？好啦。嗰啲 hip hop 啊，佢又搞你，咁呢個係唔同嘅文化。其實咧，即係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就矯枉過正。咁你想中國嘅即係演藝事業咪變成咩咧？只有啲即係央視播出嚟嘅節目先得嘅。其實央視都有啲節目係有雙風化嘅，我覺得啱唔啱啊？有一段時間係嘛，為咗個市場競爭係嘛？你睇下佢入邊嗰啲，你冇時事評論嗰啲節目嘅，啊有嗰啲唔係叫評論嘅，嗰啲係一面倒嘅，你明唔明啊？譬如講海峽兩岸啲評論就揾嗰啲台灣啊，即係親中嗰啲人，你咪代表台灣去評論咯，你明唔明？永遠都係即係兩岸和平，咁中國咧就嚇而家即係好忍讓係嘛，都係好想呢、這個即係兩岸係和平嘅，由中國人自己去解決中國人嘅問題，啊外國勢力咧就唔可以染指，咁講嚟講去都係呢啲，咁呢啲咩叫時事節目啫？咩叫評論節目啫？係嘛？一个立场嘅啫嘛，系咪？冇不同意见嘅，嘥气啦，系咪？咁所以咧，最近好似广电总局啊，或者即系国家广播电视总局啦，呢、這个叫即系广电总局啦，系咪？咁好啦，嗰啲 hip hop 嘅又唔得，民生嘅艺人又唔得，系嘛？全部唔得嘅吓呢啲啊。咁 另外咧就系、是、中国演出行业协会又发布制定演出行业演艺人员从业自律管理办法啊。咁另外咧又所謂限娛令，哇！加強文藝節目同埋佢人員嘅管理通知，提出八點要求。影視產業畢竟要樹立愛黨愛國崇德尚藝嘅行業風氣，仲禁止與官方不合嘅價值觀，其中咧堅決杜絕娘炮等畸形審美等等。咁即係其實反映咗以前或者早過去呢十年廿年。就好多呢種情況出現啦。咁喂，呢個係創作自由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好多人都會擔心嘅。你自從搞市場經濟之後咧，或者呢啲咁嘅演藝事業咧，從事演藝事業嘅人咧，一當紅就揾好多錢，係咪？咁亦都吸引到台灣啊、香港啲藝人去大陸揾水，喂做個 show， 喂拍劇，喂即係拍一個劇，可能就揾一千幾百萬嘅人民幣喎，係咪？你去做嗰啲咁嘅真人 show。做一場出席一次都可能有一百萬、二百萬人仔喎，大佬個個都撲去啦。喂，你叫佢樹立愛黨愛國崇德尚藝，話愛黨愛國一定做得到咯，崇德順藝尚藝就未必啦。愛國愛黨可以揾把口講噶嘛，係咪？拍下啲政策片啊，啊，話要升旗嘅時候做旗手啊，咁樣係嘛？即係嗰陣時奧運就叫啊做即係傳送火把啊嗰啲咁樣，呢啲個個都好樂意去做嘅喎，係咪？爱党爱国系嘛，崇德喎、啊，点样崇尚道德喎、啊，系嘛？要即系崇尚道德同埋你嗰、那个即系演艺喎、啊，系嘛？呢、這个就真系难度比较高啊！咁又禁止同官方不合嘅价值观，大佬喂，文艺或者艺术创作点会要有要官方嘅价值观咧？系咪？咁仲有自由创作嘅咩？系嘛？咁如果咁，仲有人睇啊，系嘛？咁仲有，如果咁嘅话，按照啲标准，荷里活嘅电影全部唔入得嚟啦，系咪啊？咁事实都系、哦，佢如果你某一个演员演嗰部戏，系嘛？如果系有影响嘅，系嘛？即系嗰个演员系已经俾佢列为黑名单嘅话，嗰部戏一定唔入唔到去噶，系咪？
咁我就諗起 N 咁多年前嘅台灣，即係就係咁啦。你香港嘅演藝人員係嘛？你要入到台灣嘅，你就一定要參加香港嘅自由總會，係咪？屌你！參加呢個自由總會，咁你先可以，你啲戲可以喺台灣上，你可以去台灣電台個電視度做節目，否則嘅話你都唔去得，係咪？咁所以國民黨、共產黨咧就係同一個祖宗嘅 ，OK 係嘛？即係對付呢個文藝係嘛？咁當然而家台灣變成一個民主自由嘅國家係嘛？咁就只有執政黨有呢種能力，即係去限制呢個創作自由係嘛？咁佢係做得好鬼鼠嘅民進黨就係嘛？咁國民黨當年就大條道理，我有動員堪念時期嘅臨時條款喺憲法度，跟住咧亦都有戒嚴法係嘛？咁佢可以用戒嚴法為藉口係嘛？去杜正呢個社會善良風氣係嘛？咁就等於變相限制你咗言論自由同埋創作自由係嘛？咁而家大陸其實之前都係咁嘅。咁你因為經濟改革開放搞市場經濟之後，咁又有一段時間咧就好似百花齊放咁。百花齊放嘅意思咧就唔係話你個創作自由百花齊放，咁大家百花齊放去揾銀 ，OK 係咁樣。百家爭鳴咁去揾銀，有競爭嘅係嘛？咁所以有咩獎咩獎啊咁樣係嘛？咁好啦，而家金馬獎就唔會參加添啦，因為老土台灣唔准去參加金馬獎係咪？以前就好努力嚟呢個，即係希望啲戲可以入到金馬獎入到位㗎。咁然後就嚟嘅咪章子怡又嚟過，宮理又嚟過係嘛？張藝謀又嚟過台灣參加金馬獎，而家全部杯葛係嘛？一個政策落嚟係嘛？呢、這個不合官方嘅價值觀係嘛？咁啊唔嚟啦！屌，咁你做咩創作自由？你話俾我聽，冇啦，係咪？香港都一樣，係咪？香港最近咧有啲二數一兩部戲咧收好收得嘅，係咪？一部咧就係《泛氣攻心》，另外而家呢部《回廊正義》啊，即係阿蘇玉華同埋即係林海峰啊做嘅啊，而家都收成3000萬，部戲啊拍咗1000萬。嗱，部戲咧，翁子光咧拍呢部戲嘅時候咧，佢係要周圍去張羅嗰個經費嘅啊。咁我喺 Facebook 見佢寫一段嘢啦。後來我 check 咗之後咧，就其實有三方嘅錢嘅，一個咧就是電影基金 ，OK 啊。呢個電影基金我比較了解咧，因為我當時喺呢一個立法會資訊科技廣播事務委員會做主席啊，做咗即係4年啦，應該係嚇。咁我都好清楚呢個電影基金係咩一回事，咁亦都有好多流弊嘅。咁佢一部分嘅錢咧就是電影基金，一部分嘅錢咧就係有啲投資者噶。其中一位投資者，我睇想知道個部戲而家翻咗本未啦。咁我琴日打俾其中一個投資者啊，咁佢話賺錢噶啦，而家3000萬噶啦，差唔多2000萬就翻本咯。咁而家係賺錢嘅呢部戲。嗱，好似呢啲咁嘅，即係呢啲咁嘅電影咧。啊、即係佢唔使同大陸合拍嘅，唔使同中國合拍，喺香港收幾千萬嘅，呢個係二數嚟嘅。咁最近咪有兩部戲收幾千萬咯，一部就係呢部啦，之前有一部《泛氣攻心》咯，係嘛？咁但係其實啲大公司就唔開戲嘅而家。喂，一年一部戲兩部紙係嘛？跟住仲要同大陸合拍係嘛？跟住可能拍啲政策戲係嘛？嗰啲就一定要同官方價值一樣啦，係嘛？你拍個英皇又好，華亞又好，呢啲大公司係嘛？冇人拍㗎啦，係咪？向華國、中國星都冇拍戲啦，而家大佬係咪？你拍親都蝕嘅，咁你拍嚟託咩？啱唔啱啊？係咪先？咁好啦，以前拍咧就因為同大陸合拍，係咪？咁你有啲就係借拍戲嚟拉關係嘅啫嘛，大佬係咪？咁但係今時今日就真係，喂，動接得夠，周圍都係地雷，係咪？尤其是呢個集帝。即係登基之後係咪正式登基啦？係咪前嗰兩屆我當嗰10年就唔係叫皇帝咧，而家就真正係皇帝啦嘛，係咪？遇神殺神，遇佛殺佛，係咪？前總書記都可以夾佢出去啊，係咪？問你驚未？係咪？而家就真係正式集帝登基嗰10年咧，就係根據鄧小平嗰個所謂即係隔代欽點係啊，然後7上8下嘅嗰種咁嘅即係權力成全嘅規則係咪？咁咪做兩屆咪10年咯，而家就唔係第三屆，即係做呢5年咁咪15年咯，再做多一屆就20年噶啦，係咪？我而家喺度睇佢有冇機會做到好似毛澤東瓜老襯為止啊，係咪？毛澤東係1949年到1976年，即係中共建政，即係1949
到1976系嘛？咁啊，27年之前49年之前，又系一段好长嘅时间控制成个中国共产党，系嘛？咁我睇你有冇本事啦，真系习近平，我睇就冇啦，系嘛？挨埋呢五年，你算你叻，再做多五年，你扯虾噶啦，已经系嘛？苟延残喘噶啦，系嘛？咁而家喂民变四起噶，系嘛？即係我自己就好悲觀嘅。如果你話要靠大陸、靠人民揭竿起義推翻共產黨，冇可能嘅。如果你問我，我認為冇可能嘅。喺而家即係呢種全面操控底下，咁啊，你諗下蘇聯點樣垮台啊？唔係蘇聯人民推翻佢嘅，大佬係咪？係戈爾吉巴喬夫自己搞掂呢個共產黨，共產蘇共嘅總書記戈爾巴喬夫自己搞掂共產黨嘅。OK。咁所以将来中国共产党都可能系咁嘅，系咪？好，休息一阵。